啊，呢個水曱甴好食啊，呢個48蚊一兩。雙金邊啊！金邊龍蝨啊嘛，呢個係。人哋話你啊，你老味雙金邊啊，你真係雙金邊啊！啊，今日咧係有捐窿捐啊，嚟到咗番禺嘅中村，同阿大小姐咧試下啲傳說中嘅中村三寶啊嚇。聽個名咧，應該都唔錯吧？梗係啦，帶得你嚟係嘛？得啦，你話事我埋單，走。走。哇，金色嚟喎嚇！哎呀，到步，全華呢個烤乳豬仔啊！好食，覺得一定要點。啊，呢個係大烏蠅嚟嘅，大型西班牙烏蠅。3位。OK， 啊，三寶咧就係呢3隻啦 ，Jerry 仔仲有桂花鱔，仲有呢個水曱甴。田鼠咧有吊燒有紅燒做法嘅，咁啊整個最經典嘅吊燒啦，整住一隻食下先啦。啊，呢個水曱甴好食啊，呢個48蚊一兩。雙金邊啊！係啊，真係雙金邊啊！金邊金邊龍蝨啊嘛，呢個係。整翻2試下先，整3隻桂花鱔。有冇啲好食得㗎？都食得嘅。既然都食三寶啦，食多一寶禾蟲蒸蛋。整個 OK 嗱，就咁多嘢，208蚊啊！第一個上嚟嘅就係呢個禾蟲，落些少胡椒粉落去。有啲陳皮絲喺度喎，而且裏邊加咗啲粉絲落去，真係個口感都幾好㗎。味道咧係 OK 㗎，即係好似食蛋加咗少少嘢喺度咁。入門級嘅 BB 們咧都係可以試下嘅。哇！嗱，呢隻係桂花鱔，呢啲就金邊水曱甴，知唔知點食啊？嗱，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捉住佢2隻腳，跟住呢啲翼啊搣晒佢，個頭都搣埋走，因為個頭嗰度咧可能連住啲腸可以拉到出嚟嘅。係啊！哇，真係好香喎！你試下。哇！有一道酸味嘅縮縮地嘅感覺。嗱，就係酸酸縮縮啊！呢啲先係水曱甴嘅味啊嘛。我做下思想工作先。點啊？鹹鹹地，食落去咧，好似又唔會好似索落咁臭咯。係啊，啲細路仔成日瀨尿啊，食佢就得啦。嚟試埋呢隻啊，桂花鱔。你就咁樣擺喺度，佢2隻眼掘住我，你知唔知有幾可怕？咁就啊！未見過靚仔啊！你食先啦，哎呦，好！哇，超香啊！你咪話呢個聞落都係香嘅，味道係唔錯啊，有一種桂花香味，而且咧佢唔會有嗰種好難聞嘅氣息，即係都係比較容易接受嘅。哦，嚟啦！呢隻係 Jerry 嚟嘅，哇！呢個好脆皮喎，應該。聞落咧就唔似係話鼠嘅感覺，真係好似烤乳豬咁啊，皮脆肉香，而且佢啲肉質咧，即係唔會似得乳豬咁鬆散。其實你唔諗住佢係鼠咧，就咁食咧，真係覺得又唔錯嘅。啱先咧嗰個靚姐講咧，佢呢啲鼠咧係人工養嘅，呢啲係可以放心食用嘅。咁其實呢幾隻咧，你再抗拒邊一隻？呢隻唔係更加抗拒咩？因為佢有桂花香味，容易入口，呢個稍微縮縮地嘅感覺。縮縮地啊！呢啲先係水曱甴嘅香味啊！嗱，水曱甴有幾種嘅，一種咧係冇金邊嘅，一種係金邊。金邊係貴啲嘅，因為佢嘅香氣咧係更加之足。人哋話你啊，你老味雙金邊啊，你真係雙金邊。今餐埋單咧就265蚊嘅，多謝老闆。下次順德你請。OK，期待下。